Hello，各位街坊，近期有冇睇到廣告啊？17萬喺中山可以買樓啦吓，仲係要帶裝修嘅。翻關口咧半個零鐘吓，呢啲廣告咧鋪天蓋地啦。今日陳生咧就嚟到現場，同大家一一探訪翻嘅。咁而家咧我就喺樓盤嘅2期嘅位置，呢個係花園吓。咁而家佢哋1期呢邊咧就已經賣晒噶啦。咁啊好多街坊喺度裝修緊嘅啊，實打實喺度裝修緊嘅。咁而家賣緊嘅咧就話緊呢一邊，話17萬買到就係呢一邊啦。咁佢而家咧就係屬於建成，但係咧就未裝修嘅狀態嚇，所以交樓時間就會遲少少嘅。點解17萬可以買到樓咧？其實真實嘅價唔係17萬，係叫做話4999啊，大裝修送埋2個車位，係咪好誇張啊？咁75方咧，咁就4999人選啦，75方。咁計翻條數咧就37萬到，係咪先？咁送2個車位就價值10萬啦，5萬一個。咁有10萬裝修啦，係嘛？10萬個車位加10萬裝修就20萬。咁37減去20萬就變咗17萬，就買咗間房，係咁嚟㗎嚇。咁啲房究竟值唔值得玩咧？靚唔靚咧？我就帶大家上去睇下啲樓，好嘛？OK 啦。咁我而家咧就上到10樓嘅樣板間，咁就2梯啦，佢就5戶嘅嚇。前邊咧就3戶，中間就75方，兩邊就119。咁呢度咧就有2戶嘅，咁呢2戶就南向啦，就99方嘅。我先睇99方，望出嚟呢邊就有個入戶花園，呢個唔大，但係有個倉。廚房喺呢度啦，一個 U 型廚房，99方嚟講，呢個廚房係過得去嘅，3個人煮餸啦，係嘛？有雙門冰箱位啦、湯門啦，呢啲全部做好晒。廳咧就餐客一體化嘅，呢邊就擺飯台啦，係嘛？呢邊就客廳啦。嗰個客廳咧就3.7米到 ，OK， 嗰個露台咧都會比較長，都比較深，望出去咧就係佢後期啦，見別墅啦，或者係遠少少就江景噶啦。咁前邊咧全部都係4、5層高啲別墅嚟嘅。好啦，咁就房間一排過就3間房嘅。首先呢個就係叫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度嚇，一入嚟就做咗一個叫做話洗手台啦，係嘛？衛生間啦。咁房間呢邊咧採光都好好，兩面採光嘅，其實兩面採光，呢邊就黃係江景，咁放米8床啊，做衣櫃啊就冇問題噶啦，房間夠大嘅。咁呢度有個客房啦，呢個客房亦都係比較方正嘅，望出去咧亦都係江景，景觀咧就係比較亮嘅。咁呢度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咁入到嚟呢度咧仲有個比較細啲嘅房間，但係亦都可以放米5床啦。咁就兩面都係採光啦，望出去景觀真係幾靚嘅，大家可以睇下個景觀。嗰個景觀好多喺網上講就話，喂，嗰啲江景房啊，嗰啲海島房啊，嗰啲景觀咧非常靚嘅，有幾棵椰子樹喺度係嘛？中山版嘅情侶路啦，都係喺嗰邊宣傳噶啦。OK， 咁睇完呢個99嘅咧，我就帶大家去過嗰邊睇下啲75方嘅2房單位嚇，就話緊17萬可以買到嗰隻，咁就話即係其實總價就37萬左右嘅嚇，就係咁一個單位。其實用率咧可以去到話100%嘅喎，超100%喎嚇。呢度入嚟70零方嘅係計位，大家可以睇下70零方啊。咁開放式嘅廚房啦，有倉啦，係嘛？呢個廚房如果封翻做一個 U 型廚房，其實 OK 嘅。咁睇翻呢個廳啦。呢個廳咧兩面，咁呢個係露台嚇，而家嘅係封嘅，但係嗰兩面採光，好少有啲廳嗰啲採光啊，70零方嘅廳嚇，採光係非常之靚嘅，係咪啊？咁睇翻呢邊房間啦，房間呢度咧就屬於第一個客房，咁佢而家放個床咧，即係做咗榻米嚟講啦，就鋪到嗰個飄窗嗰度有燉餸嘅飄窗啊嘛，所以而家擺嘅係米8床，擺咗書台啊。咁有一定嘅活動空間 ，OK。咁呢邊啦，咁呢邊佢就做咗一個叫做話主人房啦。咁啲乾濕分離衛生間喺呢邊嚇，做好晒亦都 OK。咁呢個主人房睇到嘛？75方嘅主人房，放2米床，呢邊270度嘅採光，睇下我呢個活動空間其實就好闊嘅。望出去咧，雖然前邊有1期樓盤嘅遮擋，但係咧，亦都可以睇到江景嘅。咁活動空間呢邊咧就即係有床頭櫃、有衣櫃，仲係比較闊嘅。咁呢個就75方嘅，話緊17萬，其實就話37萬到可以買到呢個房。
咁就送2個車位嘅，送2個車位，大裝修當然 OK。咁想大啲嘅，隔離有一個，隔離呢個咧亦都係做得比較 OK 嘅，我覺得，因為佢呢邊咧就大面積啦，119嘅，咁佢就屬於一個單邊位走廊過嚟 ，OK。一入嚟送嗰個叫做話入戶花園咧就好大，可以做間房。呢個係入戶花園送嘅入戶花園 OK。咁呢邊啦，佢就做橫廳啦。橫廳咧就一排個都係房間我睇下呢個啦。呢個房間第一個房間可以做書房、客房、長者房。第二個房間亦都係好大嘅啲窗咧、啲景觀咧亦都 OK。咁睇翻個廳，個廳就橫廳設計咁佢而家個景觀咧就睇內園噶啦，因為前邊有個75咧就會擋一半 OK。嗱，呢度就係廚房啦。呢個亦都係 U 型嘅廚房，好似呢個119同90方嘅廚房差唔多真係差唔多。咁雙門冰箱位啦個廳。咁另外仲有2間房嘅 OK。119嘅呢度有間房，呢個真係119個房間咧，俾我感覺佢係大好多啦。當然係嘛，面積擺喺度，放1米8床或者2米床係 OK 嘅，3個房間都 OK。咁呢邊就有個衛生間。呢個衛生間咧屬於公共啦，咁呢邊透間裏邊喺呢度嘅，咁呢個透間咧就同好多南北通啲透間一樣啦，咁兩邊採光啦，呢度咧就做2排隱形衣櫃喺度啦，打通咗佢，亦都係南北通嘅，咁呢個就係話頭房，咁119咧佢就做到4房2衛橫廳嘅，咁話緊呢度咧就係話4999，唔到5000蚊就任選嘅。咁而家佢就送車位、大裝修喺呢度翻港珠澳大橋咧，其實就方便嘅，25分鐘到咧，呢度就到關口位置啦。咁當然一期嗰邊咧都比較多香港街坊咧就喺邊買咗嘅，咁亦都有自己嘅即係直通巴啦、中港巴士啦、兩地牌啲巴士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嘅。咁亦都有巴士站，咁出行嚟講咧就唔算話太擔心，但係咧就實打實講俾大家知，而家呢個咧就係主體建成咗，咁就未交樓狀態嘅，即係未裝修嘅，咁就建咗3棟，咁整個二期咧棟數比較多嘅，有住宅有高層嘅，咁而家咧就高層未建啦，建咗3棟，其他未建嘅，咁就啲別墅咧就啱啱打樁狀態咁而家話緊就話價格平，即係好在佢價格平，4999 5000蚊唔到，係咪？仲要大裝修送2個車位，咁誇張係嘛？各位街坊如果係話中意呢一種嘅平平地嘅度假養老型嘅有興趣了解下嘅，歡迎 WhatsApp 下陳生過嚟實地了解下。OK，咁就下期見啦，拜拜。